一定得嘅。好，第三個我哋今日嘅 topic 就係第三個呢兩日比較新聞八卦少少嘅就係新聞八卦。前排有個劍擊冠軍江文慧咁啊，係咁一攞咗冠軍之後就退咗休啦，咁就去咗馬會嗰度做。OK。今年咧就出嚟做呢個競選立法會啦，去旅遊界嗰邊。係。咁有好多人就會話好 jumpy 喎，即係由一個界別完全唔關係嘅界別去另一個界別。咁你又點睇咧？OK，江文慧係咪即係佢哋係我哋少數我哋攞到啲世界冠軍嘅一啲嘅劍擊手，咪31歲運動員，咁而家入咗去，即係我啱啱睇新聞就係佢而家係競選嚟緊嘅旅遊界嘅功能組別嘅。OK， 絕對冇從政嘅經驗。OK， 好明顯就係因為佢個背景係咪個 brand 靚咧，就俾一啲嘅政界咧，或者一啲嘅政黨咧係 recruit 佢，不如你入嚟嗰度係咪省靚招牌 ？Given 明白呢一個，但係我哋唔需要講呢方面嘅嘢。但係我想講就係話，睇住啱啱阿 Raymond 你就話，你都未做過係咪？你都未做過，邊度識做啊？係咪？好啦，江文慧，各位無論你幾多歲嘅朋友，記住，只要你立志做一樣嘢，係冇人阻擋到你嘅。阿江文慧，你好明白我呢句，因為我唔係一個職業運動員，但係我係好受職業運動影響。其實我而家我嗰個嘅 lifestyle 咧，同一個職業運動員係冇乜分別嘅，因為我係透過咁樣係磨練我自己鬥志，因為我知道人係乜都得嘅，係咪？你攞咗一個世界冠軍，我有3個世界紀錄，所以我好明白你 go through 啲乜嘢。只要你立定決心，係乜都得嘅各位。講真，你政治，你做個議員都係個 skill set 嚟啫，係咪？同你劍擊都係 skill set，你要學點樣劍擊係咪？好啦，咁樣你呢個嘅政一啲嘅政界或者政治，咁都係 skill set 嚟啫，咪學咯。有咩學唔到啊？係咪？近時我做咗20年 personal trainer， 啱啱近呢10年我哋翻咗 BCM， 我哋係全球廣東話市場最大嘅 business consulting company， 呢間公司就係我哋 BCM， 係咪？我個故事都唔合邏輯噶，我做健身教練，我嗰陣時讀營養嘅，做健身教練，而家我哋做 business coaching， 有咩問題啊？唔得嘅人就覺得有問題，係咪啊？因為唔得嘅人就好簡單，我自己都唔識做。哇！我就唔得啦，係咪？哇！佢話佢得，我就覺得佢唔得啦。點解佢話唔得？就係因為佢自己無能。無能嘅人聽住，無能嘅人就會話俾你聽，你唔得。因為佢將佢自己嗰種無能、嗰種嘅無知投射咗響你身邊嗰度。因為佢將佢自己擺響你自己個擺響你嗰度咧，佢覺得佢自己都係做唔到。所以就佢覺得你做唔到，佢亦都唔想你做到，因為當你做到之後，你就會令到呢班無能嘅人感受到自己再一次更加無能，因為明明你冇咁嘅背景，但係做到，其實大家都係，佢都係冇咁嘅背景，但係佢連話做嘅勇氣都冇，但係你做到。你嘅成功，因為所有嘢係相對嘅，你會令到一班無能嘅人，佢感覺到自己更加無能，所以嗰班人佢只會做一樣嘢，佢希望你做唔到。周圍都係啲人，得唔得？調翻轉江文慧，加油，加油！得唔得？當你立志做一樣嘢，你一定得嘅，係咪？用翻你嗰個運動員精神。講真，叫我哋上太空咩？叫我哋去火星咩？係咪？我哋成日都話 rocket science 咩？就算而家 rocket science， 而家我哋都上到月球啦，係咪？就算強如 rocket science， 我哋都做到。你有冇咁嘅決心？係咁樣嘅各位，用翻響我哋平時我哋響大家，譬如你喺度你打工又好，你做生意又好，你喺邊一個階段都好，你只要 OK， 你決定呢樣嘢，記住人生好簡單啫，冇人阻擋到你，冇人可以阻到你。冇人可以擋到你。如果你要決心成功嘅時候，調翻轉，如果你已經選擇失敗，亦都完全冇人幫到你。That's it， 玩完，冇人幫到你廢噶，得唔得？
我哋唔可以幫一個冇決心成功嘅人，令到佢成功，係冇，因為成功同埋失敗呢種心態係自由嘅選擇嚟嘅，係冇錯。你選擇失敗係冇錯嘅，係咪？調翻轉呢個朋友選擇成功，亦都冇錯，大家都啱嘅。咪最緊要就係你要真誠咁樣，唔需要同任何人交代。去到夜晚夜闌人靜，得翻你自己一個對住塊鏡，嗰種嘅自我對話先係最真實，亦都係個真相。唔需要同人話，OK， 我係咁樣嘅，我中意平淡，吹咩？係啦，唔好咁樣嘅，唔好講啲廢話先，唔好做個僆仔先。你唔需要同你身邊嗰啲人係講解點解你中庸一生係 OK 嘅，係咪？你係咪真正覺得 OK？呢個先係重點。因為最終我哋係向我哋自己交代啫，係咪？人一生去到死嗰日，望翻轉頭，嗰個即係我可以係幻想到嗰種睇翻自己一生啊，嗰個畫面係咪？嗰個 end game 係每個人都會去到嗰日嘅，係咪？響嗰日，譬如我幻想到我響我靈堂嗰度，我瞓鬼咗響個 casket 裏邊，係咪？我會。即係我會睇到成個畫面就係啲人會點樣評論我一生，係咪？我想人哋點樣係形容我，係咪？而人哋點樣形容你，係而家當我哋未死之前，我哋係有咁嘅機會，係為自己寫個劇本啊！各位，係咪？點解有時我唔知大家有冇去過一啲嘅喪禮咧？係冇人出嚟講任何嘢嘅。有冇啊？有冇去過咁嘅喪禮啊？有嘅，響下面打 yes。裝住香，我當用翻嗰啲道教儀式先，係咪？裝住香，跟住坐喺度，係咪同啲親朋戚友講兩句，跟住再鞠個躬走人。冇人講任何嘢，點解？唔係佢哋唔識講嘢，就係因為啱啱過咗身呢一個人，佢嘅生平冇嘢值得俾人講啊！各位。冇一啲偉大嘅事蹟值得俾人講啊！一生人冇嘢值得被其他人學習，係咪？就算你叫個嘉賓出嚟講，佢冇嘢好講啊，冇 topic 啊，各位，冇 topic 啊！你話幾嚴重係咪？人人都係覺得嗰幾廿年，有啲人就好有嘅 story。OK， 當佢過身嘅時候，講翻佢嗰個嘅一生做咗啲乜嘢，佢點樣 inspire 到或者幫到其他人。另外一個就係又係幾十年冇嘢值得俾人講啊 ！Damn it！都唔好話唔惆悵你話呢件事，唔係好簡單啫，係咪？呢個係我其中一個推動力嚟嘅。我要我死嗰陣時，係咪有人出嚟？係咪講到我故事？係咪點樣 inspire 到其他人？點樣幫到其他人？呢個就係呢個。如果都唔係推動力，我都唔知做人係咩推動力啊！各位，唔係有關你自己，係有關我哋個意義喺邊一度嘛？唔係淨係你屋企人啊，冇 OK 好唔好？我對我屋企人好，呢個世界遠遠超越淨係得你同你屋企人嘅。係咪啊？好啊，咁樣我當你要 inspire 你屋企人，咁你喺出邊你唔做件大事，咁你屋企人點解會覺得人以你為榮咧？係咪啊？呢個劇本寫唔到嘅，你用一個全世界最勁嘅編劇，你都編唔到一個勁嘅故事出嚟嘅。有一個冇故事編為一個嘅勁故事出嚟唔得咁樣嘅，得唔得？所以我見到阿江文慧呢個 news。我係好振奮，係咪？當然，大部分人係唔睇好你嘅 ，I know， 係咪？所以記住，江文慧做好而家你要做嘅嘢，得唔得？當你成功入到去呢個嘅立法會呢個功能組別，係咪？做到一個好成績，令到嗰啲 haters 冇嘢講。OK， 你係一定得嘅。OK， 你唔係證實俾人睇你得，你調翻轉，你證實俾嗰班 haters 睇，佢哋有幾傻仔啊！證實佢哋有幾錯，係咪？勁嘅人就係咁樣，各位，你咁樣輸到，我成日都同人講，當我係立咗個目標，你敢唔敢同我輸到啊？你敢唔敢賭我做唔到啊？係咁嘅啫，係咁嘅啫，係咪？當我立咗目標之後。
你可以同我對賭啊，by the way，賭乜都得，乜都得，你敢唔敢啊？咁我哋啲人就咁運作噶啦。你有冇咁樣嘅膽量嚟講呢啲嘢？好簡單啫，用個實力嚟表達俾人睇咪知咯。唔係講把口噶，我講乜都冇用噶，係咪啊？你講乜都冇用噶，係咪啊？攞成績出嚟鬥稱邊個勁啲咯，係咁樣嘅。所以有一個嘅好重要嘅特質就係你係咪好勝？好勝係好重要，係咪？第一樣嘢，你唔係贏到人，你贏到自己先，你贏到自己先。例如話你贏到你自己嘅，你贏到自己嘅恐懼，你贏到自己嗰種嘅唔自律，係咪啊？你贏唔到自己嗰種懶惰，你贏咗自己嗰種嘅冇藉口，係咪贏咗自己先啊？成日有句嘢咩話？贏人先要咩啊？係咪啊？要贏自己先啊嘛？係咪？好多無知嗰啲人就話，呢啲阿媽都係女人。但係個 point 就係，而家我哋呢個世界其實都係鬥一啲邊個。首先就係每個人都知道阿媽都係女人呢個道理，但係唔係鬥邊個知道，因為人都知道，係咪？係鬥咩咧？邊個可以做到阿媽都係女人一啲咁簡單嘅原則啊？各位，加油，江文偉，得唔得？證實你自己有幾啱，證實話你唔得嗰啲人有幾錯。當你做好嘅時候咧，有一個好得意嘅現象就係，初初話你唔得嗰班人，最終俾翻掌聲俾你嗰班人，又係同一班人，係咁諷刺嘅，係咪？小人物出現，佢哋嘅角色係咁上下啫，好冇？好啦。